姐姐啊，我想問下咧，即係你講個燕盞咧貴唔貴噶？即係我平時咧唔係好大，唔係幾敢買啊，因為我驚買到流嘢。你話2、3千蚊斤係冇噶啦，咁我預計咧應該要即係會比較貴嚇，會比較貴噶，即係你1分錢1分貨。咁你話好貴，佢又唔會話好貴，好平佢冇好平，冇3、4千蚊一斤嘅燕窩嚇。拍賣到又即係又拍賣到嗰啲又貴咧，又流嗰啲咁嘅麻煩咯。我睇下可唔可以打幾百蚊落嚟，只能夠咁樣咯。係啊，幫你哋打分。有冇米賣啊？冇米賣啊！聽日啦，好唔好？聽日啦，好唔好？7000得未？好難講，好難講，好難講。真係嘅，我聽日開價俾你啊！你中意買你就買啦，到時候好唔好啊？阿超前哥。係啊，好唔好？係啊，越南燕保證係堅嘢㗎係嘛？係啊，我唔賣流嘢嘅，一句話唔賣流嘢嘅，後邊俾佢買啊！我唔講咁多住，呢啲都要30幾蚊一支，條條都係粗絲嚟㗎。貴婦糕剩翻4單。嗱，賣完呢4單咧，你哋中意咧就繼續賣，唔中意就落貨啦嚇。係啊，賣完呢4單，你哋點樣？我哋聽日要趕車啊！聽日我哋要趕車，聽日又要搭飛機去嗰個峴港。峴港面霜有嗎？所以時間非常之銀耳未有啊，翻去先有啊銀耳，翻去先有。一直喺度等貴婦糕上咗啦，上有冇透骨貼啊？透骨貼。係啊，睇下有冇？有啊，上俾佢哋。越南燕盞出名，冇錯，龍小姐講得啱啦。峴港係南中部，所以要搭飛機都要2個鐘。要搭啊，因為我一定要證實啲東西有幾好俾你哋睇嘅，唔係吹水嘅，我寧願唔開播，我都要證實俾你哋睇。係。咁啊，因為我做嘢就係咁實牙實齒嘅。你話要買燕盞係咪先係幾百蚊一盒？咁我冇理由話我要俾啲差嘢你哋噶，幾百蚊個個人都食得起啦，係咪？鱷魚肉啊，鱷魚肉聽日先好唔好？你係越南華僑啊？我知道你喺香港啊嘛。係，我知道。嗱咁你哋拍咧，你哋自己繼續拍啦，好唔好？係啊，貴婦糕最後仲有3單。透骨貼未有？透骨貼冇透骨貼。冇透骨貼啊，冇透骨貼。嗱呢個點樣咧？貴婦糕咧，係真正嘅廣西人哦。咁啊，貴婦糕剩翻3單。貴婦糕最後3單嚇，你哋去拍埋佢。啱先你都喺度。嗱貴婦糕咧，就邊個用邊個好？10分鐘出門。你唔需要點樣去，你直接搽完佢之後個皮膚靚一靚你就出門噶啦。咁佢係搽到個皮膚又嫩又白又靚，直接出門就得噶啦，唔使再搽咩化妝啊，唔需要化妝。你哋啲阿姨唔識化妝嘅，你就直接用貴婦糕。貴婦糕賣咗3年啦，非常之好用嘅啊！係好多姐姐都係翻嚟回購噶啦，呢個都話好好用，而且出門又方便啦，而且搽咗之後咧又覺得自己啲皮膚係自己天生就咁白咁靚嘅，跟住而且佢又即係唔使卸妝啦，跟住用洗面奶就得啦。用洗面奶得㗎，用咗貴婦糕洗面奶就得㗎啦，係非常之方便。係啊，幸如啊，即係講開呢個貴婦糕咧，我順便同你講下，即係講埋嗰隻童顏乳同埋嗰隻潔顏蜜啊。我平時咧即係出門之前咧，我就會先搽一次嗰個童顏乳啊嘛，快乾嗰陣時咧，我再搽呢隻貴婦糕喎。然之後到晚黑翻嚟屋企沖涼嘅前，我就用嗰隻潔顏蜜咧，然之後嗰個去洗面卸晒乾淨佢，然之後咧，即係覺得一套配合啊，真係好好用又方便。佢係好潤嘅，唔會乾嘅，佢唔會乾，唔會卡粉，係唔會乾，唔會卡粉。最後2單，係剩翻2單，最後2單啊！而且呢個嘅話，今日嘅話係有到手係會有2支嘅。之前係好多姐姐都等住我哋要上，但係我哋一直都冇，都係話冇庫存嘅。後面就一直係啊，之前係冇，之前係得1單2單1單2單，我都唔夠膽講。係。所以依家仲係有庫存，所以要個姐姐就貴婦糕遮瑕確實好好。